啊，啲姜啊，仲攞嚟揼爛剁爛嘅，剁到一粒粒咁樣就得咯。就放啲麻油去，冇麻油呢啲油都得嘅，冇放咁多油咯，放多少油去爆啊嗰啲姜嘅。爆咗姜咧，就嗰啲雞肉放去炒下嘅。炒咧就不落煲罌去，不落煲罌就放啲水去。係你煮兩個雞咧，你大撥嗰啲撥啊，我放兩撥水，放兩撥水啊，係放兩個雞又放，都唔使兩撥水啊，撥大一撥啊，大撥嗰啲撥嘅一撥零半撥夠咯。哦，放就放少油。你兩個雞咧，就係放兩支三支，差唔多3支酒先啦。3支酒你就試味，試到夠溶就唔可以放咯，唔夠溶就加啲酒去。煮兩個雞就係3支酒噶咯。放酒去一齊滾咯，滾幾滾就得噶咯，試味咯，睇夠溶冇咯。唔夠溶就加酒，夠溶就唔使加咯。有啲唔愛食咁溶，唔使放3支先，放2支半先啦。放2支半先啦，唔夠溶先加，等溶過頭嗰啲又唔中意食溶嘅。你放啲木耳去，個木耳放埋雞一齊炒就得咯。連酒連水一齊煲滾，煲幾滾就得咯。個雞唔使煲咁熟嘅。煲幾滾就得噶咯，試味咯，知道唔夠燒酒味就加咯，夠味唔愛加咯，好簡單噶啦呢啲。你兩個雞就愛咩咯？愛半雞料薑唔使放晒啦，放2嚿薑夠咯，2嚿就睇你大細咯，唔使放咁多薑，太薑苦噶，雞炒雞嗰時你放啲鹽去炒咯，放多少鹽冇人鹹咯，因為鹹嗰條，係咁炒就得噶咯。你煮2個雞嚟講，2隻雞啊，攞公數先啊，2隻雞分料就唔切咯，公數咁多元啊，我煮2隻雞翻。